問佢平時喺邊度？喺度做咩啊？中意嗰啲唔使煲飯啦，即係我啲咪啊，唔使包全部搞掂晒啦。帶咗飯。啊！係啊，就是個便飯吹下水，我同你哦，你擺我包飯係嘛？唔使煲啦，有飯啦，有米喎。煲搞掂晒噶啦，搞掂晒㗎。搞掂晒噶啦。你平時喺邊度煮飯啊？廚房嗰度。哦，嗰度啊。一般包飯我嗰度。咁你唔包飯啊，唔開火嘅炒菜炒菜嗰度，嗰個廚房嘅。嚇？邊度廚房啊？我哋咪廚房。哦，擠狗入去啫，嗯，嚟啊！喂，狗唔怕㗎。張台喺邊度啊？咁唔怕。唔使怕，唔使怕，係啦，停蛙㗎。好聽話個，使燒煤氣嗎？要嚇？坐一坐就得噶啦，佢搞掂，係啦。你搞掂，我嚟啊，叔，嚇？係，我嚟啊，嚟嚟，你過落嚟休息下。俾我嚟。我哋攞張台出嚟先啦，張台喺邊度啊？正台，正台。嚇？由得佢唔怕啦，唔怕唔怕唔怕，頂啊！唔怕嘅。我拎張台出嚟先，唉，我真係，唉，都係俾我啊！就懶就得個鏡都冇佢個樣，你仔辛苦翻嚟就冰嘅啫啦。係嘛？誒，佢一年拋一次啊！考睇，阿文蘭，嚟等我嚟，等我。阿文蘭，佢考睇得開㗎，阿爺爺農村係咁㗎啦，咁啊。唉，我話你呢哎呀，係啦，拖啦，拖啦，係啦，呢張台逢年過節先鋪嘅，係啦，張相，係呢度嚟，使攞把風扇出嚟喎。唔使咯，唔使，攞風扇搭條線出嚟咪有。哎，唔使風扇啊，叔。唔使風扇啦，好涼啊。唉。OK，嗯。OK，係 OK，拜拜得㗎啦。好。跳起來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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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跳起來！胡丹喺度等，喺度等。你啊，傻你豬毛啊！你喺爬傾係咁樣爬唔遠啲。啊？又有一靚姑，姐姐，大靚姑，係輔助泡泡喎。懶啊，交興啊，放佢交。哦。佢唔行，唔聽我猛咁住之後，這是電副駕裝到咩？有電插陣啊，下翻我嘅。食飯啦，公司啊，喂，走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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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去食飯，邊食邊傾。嗯，我都未擔喎。有擔咗啦，擔咗啦。我啊，熟落係得。哎呀，我擔咗啦。係咁熟落。唉，求其食餐便飯係嘛？嚟，坐呢度啊，叔。夠啊，夠啦，5個人啱啱好啊，夠啦。咦？哇咩？叫我雙班兩個額，我兩個額甩嘅，最大一。知啊。我打開放會。好。甩咗嗰啲牙係益子牙。嚟，第一次嚇，同你交朋友嚟，係。你份人真係好分，乾杯！升㗎，哎呀，好啊，點㗎？好，嗰杯。嗯，起快，肚餓啦，真係肚餓啦。係啊，啲天氣出得寒多。啲菜啱唔啱食啊？好啊，啊，好。食魚啊？你唔使請我啦，我要你包得我度啊，我去超市買。我同你講啊，咁就係㗎啦你唔爭呢一餐飯㗎，但係咧，我同你傾得埋，你又一個人係嘛？大家一個人食又係食，一班人食又係食，大咯，係咪啊？高興啊！係啊，人真高興㗎嘛。咁啊咪就係咯，因為玩得開心咪得咯。你都話咗啦，人生匆匆幾十年。係啊，幾十年坐嗰啲生涯，坐下。你
陣間留個電話俾我啊！坐下。嗯，大家要那個慢慢先，食完飯先要留個電話。得，我下次又過嚟噶咯總之你得閒你就嚟，係嘛你做工嘅，你係唔揾得我豆，肯定係菜天噶啦。啊我冇去邊度，喎，下次我又要雞噶咯狗都得，狗㗎。狗都得啊！喎，狗俾我啊？係啊，唔得，有感情嘅。嚇咁咪贏大賣，冇食屎啦，食贏大啲骨頭賣嘅啫埋咯，佢餓啊，餓啊，舒服啲，唔使收收埋埋。嗯，嗯，我都成日未食嘢，中午飯食咗個米粉，食米粉都冇冚表啊，你要這張考翻我啊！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不修勾，吊起來。沒有好吃的，這紙巾。你又去攞咩啊？啊？唔使攞風扇啦。我嘅55年，我明年就嗰個幾個月添。咁你後生嗰陣時係做過咩㗎？一讀書開始翻嚟做工啦。哦，屋企有冇人參軍啊？我個仔參軍啊！嚇？我大兒仔參軍，咪有個派咩？哇！牌？坐嗰度咧。唔係嘛？冇仔打。你第二個仔啊？係啊，邊度啊？教中畢業嘅喎。高中畢業，當咗幾多年啊？2年。佢填初中陰功啊！咩填初中啊？公社拉埋遠府都唔知乜人。哦，填初中。姐姐，你看到沒有？家伙，你看到沒有？不簡單啊！嘥青我個仔嘅青春啊！青春啊，係部隊，部隊咧都重視佢，哦，俾2次佢機會遞佢去嗰個太原市考試，哦，太遠。冇分數喎。阿爸，我今日考試喎，我好大晚冇分數喎，我查嚟查去又冇我個名又冇分數喎，冇知道佢嗰度地方填佢初中，你話死唔死啊？填錯咗啊？定係點啊？我冇文化程度咯，哦，削弱你文化程度咯。誰邊個？邊食邊個啊？公講削弱咪冇前途啦。在嗰個太原河南部隊係制嗰個衛星發射中心嘅，衛星發射中心嗰個領導咧知道佢有咁個才華，佢都叫佢留隊，一留3年未定。你食啲排骨，多謝，食啲牛肉。哎呀，你係你留3年也得，到留5年也得。佢跟尾退伍翻嚟，佢唔留，佢先至話準備喺嗰個海南島，你哋廣東省建設一個衛星發射中心嘅，可以建啦，公佈啦，公佈建校啦。文昌啊，海南島唔係海陵島係嘛？海南島啊！海南島就文昌。坐海南島啊！建一個衛星發射中心㗎，你肯定有前途嘅。我話阿爸佢咁調子咁講，我知喎，我冇漏到喎。算啦，過三洲海摸牛牙冇得嘅。哇！啲魚佢係鍛鍊你嘛，所以而家多謝。佢做事嘅咧，領導做事冇一針見血話你知嘅喎，都考慮嘅喎，係嘛？你經歷唔起考驗嘅，所以間就客氣啦。你留3年又得，5年又得，前途考大嘅啦嘛。你有一定國家技術，佢就攞你嗰啲印嘅啦嘛，係嘛？重視你嘅，你都話係決定翻咪算啦。冇知我點知道佢填初中呢？翻到派出所，叫我去填表，
你個仔退伍喎，上嚟填表攞個戶口簿上嚟登名喎，入戶口喎，咁一睇，我話阿玲女，我個仔高中畢業，點會填初中嘅咯？填得個仔大學哦，咁話，哈！我話今日即刻唔抵得咁個死勁，又唔撈佢頂，人哋嗱啲話事嘅唔能夠頂勁噶嘛，講實際嘛，係嘛？攞佢嗰個畢業證書出嚟，我話温校長蚊印蔡天嘉炳畢業嘅，嗱，啊嘥睇呢個仔個前途咯，我冇講，你話係初中，只係高中，你今條睇張畢業證書得啦。嘥睇佢前途咯，冇得改㗎。跟尾佢係改教中啊，佢改教中都冇作用啦。已經唔喺嗰度做嘢啦。冇退伍咯。係咯，撈唔到係嘛？係啊，咁你今條你派出所改你咩嘢都冇用㗎啦。不過我只要你一時唔得，我唔俾你講嘢啦，你一定要食。我哋4個人食，你一個人喺嗰度講。唔得㗎，食嘢先。食嘢先。食嘢啊！唔講唔講唔講，講起身又似係呃我。係啦。講到聽日都講唔到，炒耳窿講唔完。誒唔好講啦，留得佢啦。等陣講下。係。都唔記得食飯啦。食飯先，食飯先。食飯。你想食㗎？你唔好食啲雞屎啊！佢有個冇講。旺啊！我搞個急糖俾你。好犀利㗎！阿朱聽話啊！我朱聽話。阿朱聽話啊！阿朱聽話啊！哇！空中接龍。佢用接㗎。嗯。嗰黃狗用接㗎，好叻㗎。佢識接吧？係啊，佢食叻啦，肺又叻啦。打張仔，及佢打張仔。最叻係佢啊！嗱，我睇下邊個接得到嚇，嚟3、阿 O 啦，喂，阿 O 啦，阿 O 啊！唉，又攞你捏咗去俾我，我咪捏得到咩？豬仔叻，豬仔跳起身啦！嚇！佢好犀利㗎，嗰個獎㗎。仲有魚肉，好，有咩菜俾佢？嚇？有咩菜俾佢？佢食得咁慢，今日佢行路行得好快，我追唔上啦。咩啊？食啲涼瓜。好，多謝多謝啲牛肉新鮮啊嚇！多謝。嚟，好啦，大家食啊！我已經唔係客嘅，唔使客嘅。呢啲咩嚟㗎？我啲竹筍啦，竹筍啊，竹筍啊，啱我。筍筍乾係嘛？濕筍，濕筍。嗰啲濕筍，炒。從邊嘅買㗎？啊？好熱啊！抹汗。你又係大汗嘅人喎。係，喐出汗。係，我都係同佢一樣。啊，我以前冇嘅喎。以前冇㗎。係啊，濕背脊啦，心口咋。係今日嗰次放住嗰啲咩啊？我呢啲健康都冇上㗎。佢係要通知，嗰度兩針，哇！今日整個人變晒。就經常出汗啦。連日流汗。我話抵啦，今日啲流汗都唔止嘅咧，咁犀利嘅咧。係咪？唔會佢又連日。係咪打咗嗰啲過期針水啊？係啊，係嗰啲。攞飽。食飯。嗱，哇！以前一般係濕背脊啊，心口條魚啊！嚇！我啲鯇魚。呢條咩魚啊？鯇魚啊，炒魚。炒魚。想食咩啊？得啦，食啦。食啊！我知又掛住講，嚟。你唔使客氣㗎。唔使客氣。咁我擺嚟呢度嚇。我整件辣啦。哎呀，啲筍好嘢啊，好味啊。那竹筍脆脆的，好吃。嗰啲濕筍啊，
好食。佢烤咗又整啲多辣花椒落去，辣花椒啊，花椒、白魚粉，嗯佢都有。嗯。你再問啦，你做邊行？喺佛山工作過條差，唔明白。好啦，你食啦。再嚟一個，啊！再嚟一個。食菜都表啦，食菜都表啦。嚟，你攞隻碗過嚟咧，係。又餵你啦。你又要冇睇，多謝，好多謝。嗯，食菜都食飽啦。係啊。唉，我阿豬食嘢先啦，去嘅。翻佛山啦，10點鐘啦嚇。下次得閒我又過嚟探你，好，好唔好？好，有時間嚟嚇。好，大家有時間嚟。好啦，上車啦。有時間嚟嚇。再見啦，叔。